都唔認得啊！一身汗啊，一身汗啊！成40度嘅高溫啊！係啊，太熱啦！你唔好搞，你整爛人哋嗰啲嘢做乜嘢啊？啊！人哋鬧你啦，人哋晾衫㗎，啱啱上線啊！雨後天晴，喲包租公，你冇去旅遊啊嚇？唔係走咗去旅遊咩？忙咩東東啊？好熱好熱喎！叫靚女啊，咩老闆娘啊？阿教授。係啊，中央空調16度，中央空調16度唔熱噶。人佢哋巴閉㗎。你冇搞，你睇我呢個好調皮噶，我呢個嘢去咗邊度旅遊啊？尋日先返來，去咗邊度啊？啊？嗱，你嗰隻狗仔又快出世咯，嗱，記得買個狗籠喎，阿教授。你個狗仔差唔多出世咯，都快啦，冇幾多日啦，記得買返個狗籠啊！又去屈南啊，咁鍾意去屈南㗎，有咩好玩啊？屈南啊，太曬啦，好熱啊，邊度都唔想出去。下個月底唔使。應該唔使，一般36週、37週都出世咯。家嗰啲人啊，營養夠啊，提前㗎，你以為啊？估計最遲37週會出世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呢個狗仔都係37週，營養夠佢會提前㗎，教授。你以為好似以前咁樣唔夠營養啊？唔係我，冇亂講，人哋嘅教授又要添個慈姑定，人教授又要做老豆，佢要5個慈姑定，阿教授啊，你睇下，佢番禺嘅包租公又唔同嘅喎，係啊。你個仔閪佬話5個好多咩？一啲都唔多，真成佬冇實力咋，有實力咧我都整5個俾佢啊！你以為啊？阿吳哥係咪吳哥？2個唔夠，唔夠啊！下個月出世嗰個又係慈姑定嚟個，你比我仲要清楚，肯定係慈姑定。早晨。係啊，啱先我落咗又重新上返啊！阿吳哥，冇米啊，冇米，有米我就生夠20個，10個仔10個女，10全10美。多謝大老細，我呢度屋企肯定冇你哋嗰邊咁靚㗎啦，邊度有你屋企咁靚？我呢啲舊城區啊，嗰陣嘢要得㗎，後邊嗰陣嘢啊，查身痕㗎。你後邊你望返後邊嗰度去，呢邊阿檢返來，要得㗎，冇俾個蝕本貨掉，查身痕個。我個花園呢個你以為係我㗎？唔使我去，曾成佬去。多謝晒啊712，曾成佬去開工，使我開工嘅咩？多謝晒各位包租公，啊，身體健康就已經揾到㗎啦。咁熱嘅天氣，你叫我出去曬太陽，曬到黑掹掹到啊！搽嗰啲護膚㗎，都唔止啦。
佢收入佢都唔夠買護膚品喎。係啊，你記得買嗰隻狗籠喎，教授。啊，買個靚嘅狗籠。我連個冇食㗎，健康就係米啊，你聽到㗎？聽到嘛？喂。